將生活化為聲音，將聲音融入生活。Share your life, you online。以下節目內容只代表主持及參與者之個人意見，敬請留意。聲音起動，娛樂無窮。Share your life, you online。你而家收聽緊嘅係娛樂一台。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You Online 粵語頻道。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lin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伸時間，我係Yvonne，我係東東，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活得精彩。好啦，又係星期二下晝2點鐘嘅時間，延伸時間又同大家見面啦。又係我Yvonne同埋 Hello， 大家好，我係東東。係啦，咁咧，今日係我哋嘅第21集。哇，好快，好快，係啦，不知不覺已經係第21集啦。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會繼續我哋嘅12感官嘅另外一個第二個題目啦。咁我哋今日會講咧就係生命覺嘅。咁咧 life sense 係啊 life sense 嚇，咁咧就我發覺咧，我即係去備課咧，好得意嘅，真係咧，大家去如果研究12感官嘅話咧，其實真係唔係好可以獨立咁樣去讀過咁樣，哦，一個就還一個，一個還一個，佢哋先中間咧係有千絲萬縷嘅連結嘅。同埋咧，你會發覺喺我哋講每一個唔同嘅感官嘅時候咧，其實都會牽涉到咧其他感官嘅嘢喺度嘅。係啊。咁所以咧，又好似睇咗啲嘢，好似之前睇過喎。點知又有關呢兩樣嘢？咁所以咧就係即係開頭睇嘅時候咧，都係有少少混亂。不過唔緊要，因為其實12感官咧，即係無論你睇邊一個感官先咧，都冇所謂嘅。我又發覺咧，只要我哋用心咁樣咧，就係去。即係譬如一個人咁樣，如果你真係有小朋友、父母，我諗佢會睇12感官咧，更加有感覺。我理得你咩感覺啊？總之你入邊嗰啲嘅理論對我同呢個小朋友嘅成長過程入邊有幫助咪得咯？係啦，係咯。咁同埋即係大家，因為其實我哋響呢個節目講嘅嘢咧，其實都係比較即係唔係非常之深入去探討嘅，即係 just 我哋睇完一啲資料同大家分享，講下我哋嘅感受咁。係啊，據我所知，而家桑田老師同我哋嘅佢自己班嘅同學入邊咧，都有特別講12感官，而且比書入邊講嘅嘢更加深入嘅。係啦，因為桑田老師佢講嘅咧，即係除咗12感官Rudolf Steiner 嘅資料之外咧，其實桑田老師會加入埋 channeling 嘅資料，即係我哋嘅通道嘅資料喺裏邊啦。同埋我哋用我哋通道嘅能力咧，去12感官嗰啲資料去加深再去睇嘅。即係譬如話，譬如佢講到嗅覺咁，可能嗅覺之餘，我哋點樣用對於嗅覺呢個感官，我哋喺 channel 嗰度咧嘅應用嘅，咁其實係好好玩嘅。OK，咁就係佢更加全面地去將12感官，淨係唔係理論嚇，就係更加將佢活化同埋生活化，或者擺落去治療呢個層面添。好啦，咁我哋今日講咧就到 life sense 嚇，咁就係生命覺啦。咁生命覺到底係啲乜嘢咧？咁樣如果咧根據Steiner 嘅12感官嘅嗰度嘅形容咧，佢原來咧生命覺咧係用嚟覺察自己身體嘅組織嘅。咩叫做覺察自己嘅身體嘅組織呢？譬如有時我哋呢會有啲唔同嘅體驗嘅，即係譬如當你瞓醒嘅時候你會覺得好舒服啦。當你口乾嘅時候，你會想飲水啦。咁其實呢啲呢都係歸納喺生命覺嘅部分裡面嘅。佢同我哋嘅嗰啲交感嘅神經呢係好有關切嘅。嗱，交感神經分開幾種嘅，第一樣就係好大自然嘅需要嘅。
就頭先阿東東講啦，你口渴你就會想去飲水啊，瞓覺，眼瞓你就會去瞓覺啊，肚餓你就會揾嘢食啊，或者係曬你就揾個樹蔭企喺度啊咁樣啊。咁但係佢亦都包括另外一啲，就係另外一啲更加複雜嘅交感神經，就係你嘅你嘅苦同埋樂啦。因為即係譬如話原來咧我哋嘅情緒包括開心啦或者唔開心啦，其實呢啲亦都歸納喺個生命角裏邊嘅。係啦，咁啊，對於人咧最基本咧，當你有人出世嗰陣時，最基本咧，對於一個 BB 嚟講咧，佢嘅苦就係咩咧？佢個苦就係肚餓。佢嘅反應就係喊，呢個係佢保護自己嘅方式。你諗下，如果有一個 BB 仔係唔喊嘅，咁就驚咯。咁咧真係係啦，咁你就唔知幾時去餵佢啦，唔知道佢有冇屙濕咗嗰個片片啦，又或者係即係佢有啲咩事你都唔會知。呢個係佢咧喺生命入邊用呢個感官去生存或者保護自己嘅一種方式嚟嘅。咁有時可能我哋會問，咦，即係究竟生命角要嚟做啲乜嘢嘅咧？咁其實譬如話對於口乾啊、肚餓啊，咁其實我哋都知噶啦。咁但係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就係話，其實生命角咧會令到我哋覺知道一樣嘢，就叫做痛苦。係啊，嗱，好得意嘅。咁咧 Steiner 佢形容過咧，佢話佢咧見過一啲唔同嘅 patient， 有啲 patient 咧，你會問佢你有咩感覺啊？唔舒服咯。咩唔舒服啊？唔知道，總之就係周身唔舒服咯。咁咯，你係聽落聽去都聽唔到佢到底有咩，聽唔到有啲嘅 substance 喺入邊啊。即係你唔會好詳細咁樣知道自己邊度唔舒服嘅，有啲人係啦。但係反之咧，其他嘅人，譬如你同佢講啊，講唔舒服，我咧就個心咧有少少咧就係，即係佢呢度形容啊，嗰個人嘅形容咧就係我個心咧就好似向左邊慢慢擴散咁啊，然後即係唔舒服會向左邊擴散，係啦，燃燒到去到右邊嗰度有啲熱嚇，好似咧我個心咧被分割成3塊咁樣，咁咧佢可以咧就係不斷咁樣滔滔不絕咁樣講佢唔舒服嘅感覺嘅。咁有啲人咧對於佢嘅身體嘅感官咧，譬如唔舒服呢一塊咧，呢一樣嘢咧，佢係可以好 detail 咁樣分拆嘅，而有啲人咧係好含糊，連痛都唔知自己痛乜嘢。咁其實咧，我哋可以歸納咧，其實生命角咧就係一套警示系統嚟嘅。咁呢度點為之叫做警示系統咧？就話譬如即係如果有個小朋友佢係生命角呢一個係缺乏咗嘅，你會發覺有啲咩問題咧？就係譬如玩蠟燭，如果喺度玩蠟燭玩火，燒身隻手，燒到有燶味，自己都唔知嘅，咁咪好大件事咯。咁而呢一樣嘢咧，就係話，即係當我哋遇到啲咩嘅時候，我哋識保護自己，我哋識去監察自己咧，呢一樣嘢咧就係生命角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我突然之間咧聯想一樣嘢咧，因為我哋好多嘢都係過知或者係不及咧，其實都係有問題嘅。咁咧，我哋有啲姊妹咧，我唔知大家即係喺聽眾們咧，有冇你或者你嘅朋友係呢咁嘅人咧？就係喺一份感情入邊咧，點俾人折磨，佢都冇乜感覺嘅。陰公啊！有呢啲咁嘅人，即係我都認識有。咁就算係一段關係入邊，幾人點樣對待，即係唔好係關係啦，或者喺生活入邊佢點樣被其他人點樣對待咧，佢仍然係 fine，I'm fine， 佢仍然唔會去作出任何嘢去保護佢自己嘅。因為應該話佢遇到呢一啲咁樣嘅對待，呢啲有咁多痛苦嘅感覺咧，佢都冇去警示到自己，然後冇去抽離嘅。另外一啲 over 嗰啲人咧，即係太過咗嗰啲人咧，就少少事咧，佢就已經呼天搶地，好似全世界都對佢唔住，然之後就將嗰個痛咧，就係誇張咗十幾廿倍嚟到去睇咁樣。咁呢個真係過之而或者係不及咧，都唔係一個正確嘅發展嚟嘅。咁咧我成日都話咧，即係對於呢個生命角嘅發展咧，有時咧父母要學識一樣嘢叫忍心。係啊，呢一樣嘢咧，響即係湊小朋友嘅時候咧，一陣間咧，我哋會有好長嘅章節咧，可以分享下咧點樣湊小朋友，點樣我哋去培養佢嘅生命角。而呢一樣嘢響培養佢嘅過程，即係譬如而家好多爸爸媽媽咧過分保護啲小朋友啊，其實過分保護咧，其實真係會影響小朋友佢對於個生命角嘅發展嘅。係啊，好多父母好心做壞事。好，我哋一間翻嚟再繼續呢個 topic 吓。為食 Marble 最好味一刻。我諗呢個最特色嘅，應該大家可能第一印象水煮魚，係水煮牛肉，中意食，還有花椒灑灑。
轉翻嚟啦 ，OK？ 不行，我們是國際化的，就是在國內的範圍裏面也非常的啊，你懂的。我懂。只要佢嘅語言一轉 channel 咧，我哋就要跟住轉 channel 啊！點解咧？點解咧？真係好神奇啊！豆花呢，那是以白豆花為主的啊。豆花呢，它就特點就是白嫩，滑，像西施一樣啊，就像美女的肌膚一般的啊，會手感啊，啲口感啊，大家都懂得啦。逢星期二晚7點到8點。第一點的話，這名字比較好記一點咯，因為古代有豆腐西施嘛。飲食頻道為食孖寶 Kathy Melody 誓要捐窿捐罅，帶你食勻全世界。各位聽眾，台灣做客節目主持人點子互動者。係啦，點知啊？全新時段嘅台灣台客究竟有啲咩聽㗎？嗱，台灣嘅飲飲食食你又聽得多啦，究竟有咩咁好食、咁好玩呢？係啦，台灣嘅旅遊景點咧，大家都可能聽唔少喎。究竟有啲咩旅遊景點值得你哋去嘅咧？記住留意全新時段嘅台灣托客，節目編號係066。歡迎收聽重拾記憶，呢位聽眾有乜嘢幫到你？我部電腦啲記憶冇晒啊，點算啊？你放心，有佢哋就可以幫你重拾記憶㗎啦。DBtronics 數據修復團隊有超過27年數據修復經驗，係香港首間使用無塵房空間處理數據修復服務熱線21558000。俗語詞典。口爽荷包立，意思係答應別人嘅要求時很痛快，但要掏錢時卻遲遲拿不出來。好多雜物啊！揾時搶迷你廠幫手啊！加簽實惠，方便又奇利，業務不斷擴張，價錢仲平同價添。信譽好，字號老，時搶迷你倉81777778。我會揀儲存2。Store Friendly， 梗係儲存2啦。儲存2，我哋揀儲存2。儲存2 ，I love it！ 開倉熱線82020811。儲存2，1蚊雞開倉大優惠熱線82020811。咦，阿 Muse 你好似健康咗又靚咗喎。吓，你都覺啊？我都覺啊。咁有咩秘訣㗎？吓，呢啲秘密嚟，唔話得俾人聽㗎喎。唔得咁㗎喎，老師教做人要同人分金同味㗎嘛。咁啊，好啦，我就話俾你一個聽嘅啫。Your Life 嘅美麗工程真人 show 就會教大家點樣變得健康啲又靚啲。噓，唔好話俾人聽啊。差啲唔記得講，節目編號係069啊。零污染島國新西蘭發生離奇事件，特級乳牛神秘失蹤。真相係，原來係全新哥迪恩嬰幼兒奶粉，新西蘭原裝製造，選取天然純正嘅奶源，仲添加 DHA、AA， 幫助寶寶健康成長。天然營養，當然之選，哥迪恩嬰幼兒奶粉。認識聲音多一點。一聽到啲咁低沉嘅琴聲，就知道係大提琴聲啦。你冇理由聽唔出㗎噃。無論做主持抑或做 model， 至緊要好睇。想 keep 住至佳狀態，飲食好緊要。靚係由愛而愛嘅。由澳洲製造新出嘅 Sunraysia 藍莓汁，每公升由600粒精選藍莓製成，有抗氧化因子，令雙眼明亮健康。仲好好味添！全新 Sunraysia 藍莓汁，幾時都眼前一亮。呢個世界有好多科學都解釋唔到嘅嘢，如果你行衰運，就會撞到正。專喺北角出現同埋搞我識嘅人，唔到你唔信。意外導致咗佢塊面爛咗，隻手都扭轉咗，係有5條手指痕喺度。You on Live 節目編號070，逢1至5晚11點，午夜驚魂。牽手
什么呢？这么用心。电话卡，挑个省钱的才划算。用神州行大众卡激活新卡，可获110元话费，55元套卡话法话费，加55元赠送话费，超划算。神州行大众卡全省免费接听，可办理全国漫游，全天市话，低至每分钟1毛1，省钱当然选它啦。详情请拨打10086113，中国移动通信。廣東話我哋講好嘅係嘅，日文呢就係係4段同時發生喺一個人身上嘅戀情，就喺30歲生日前嗰一晚，我竟然喺 Cafe de Luna 先後開始咗4段感情關係。 Your Life 廣播劇場，風花雪月，得到卻要獨自。李日朗、梁慧欣、陳美詩 JOY 聯合演出。已變了安定，無奈下秒已經。節目編號071。就算發夢是壞習慣，自問下，誰不想將每一秒美麗化。你而家聽緊係 You On Live， 我係張敬軒。有個夢是嗎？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我係Yvonne，我係東東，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活得精彩。好啦，翻嚟第二節嘅延心時間，咁我哋繼續我哋嘅生命角呢個課題，呢個主題。係啦，咁咧頭先我哋講到咧就係咧點解啲父母好心做壞事啦。OK， 係啊，咁啊點樣好心做壞事咧？不過喺講呢個之前咧，即係我想補充少少資料咧，就話其實咧人係唔可以感覺到痛苦咧，佢應該冇得成長嘅。咁同埋咧，其實咧，如果我哋喺靈魂層面嚟講咧，其實痛苦咧係可以穿透靈魂嘅所有層面，而藉住痛苦咧，其實我都可以揾到咧自己咧喺呢一個世界嘅定位嘅。咁因為點解咧？因為譬如話好簡單，當你跌過一次，你就會小心啲爬翻起身，繼續去做。咁所以其實咧，我哋人生裡面經歷大大小小嘅痛苦咧，其實我哋都會喺呢個痛苦裡面咧經歷成長嘅。咁譬如好簡單，好似一個小朋友佢跌親，佢跑嗰陣時跌親佢就知道膝頭哥痛，咁佢喊完一陣咧，佢可能會去玩嘅啦。咁但係等佢就知道，哦，原來我咁樣跑咧，我就會撲親完，佢下次佢就會更加小心啲去做呢一樣嘢咯。你唔好話成長啦，如果冇咗呢一種生命覺嘅話，直情會死添啊！如果呢個人你燒住你隻手指，你都唔覺得痛嘅，或者你肚餓，你都唔識得食嘢嘅，咁即係話你已經完全冇咗一個生命嘅一個規律、一個規則嘅話咧，咁咧就係真係好鬧教啦。即係呢度啲 Stana 講過，你諗下，如果你教鬧鐘先可以死到死住食嘢、死到飲水嘅話咧，咁就如果鬧鐘壞咗咁樣，咁啊點咧嚇？咁你就完全唔知道你自己點樣，即係你個身體點樣去吸取養分啊呢一樣嘢，因為生命係有一個 cycle 嘅。OK，生命角都係咧，係跟住呢個 cycle 咁樣去行走嘅。好啦，咁父母好心做壞事係啲咩咧？嗱，譬如好簡單，好多爸爸媽媽咧，有冇留意到咧？就係話，我去到人哋屋企咧，譬如佢有小朋友嘅台咧，一定係包晒發泡膠嘅。咁啲櫃嘅角咧，又包晒發泡膠，包到好安全嘅。小朋友玩嘅地方咧，四周圍會有棉被嘅。即係唔想俾佢冚啦，或者有啲好遠嘅箭咁樣啦。咁其實有時呢一樣嘢呢，我哋係阻礙咗佢生命角嗰個發展嘅。即係其實有時你真係講得啱，好心做壞事。即係你太錫個小朋友啦，咁即係譬如好簡單，好似我自己個小朋友咁樣。台角講真，有邊個小朋友未冚過台角㗎？
咁你只要知道嗰個唔係玻璃嘅台角，唔會冚到佢流血不止啊，唔會冚到佢好傷嘅話，其實真係要俾佢自己去體驗佢嘅生命角咯。咁即係好似我細仔咁，俾咗佢一時，佢冚到個台角，佢知道痛。下次如果你嚟有觀察佢嘅話呢，佢行經台角嘅時候呢，佢就會側開個身嘅，自己去避嘅。咁呢一個其實亦都係佢一個學習嘅嚟嘅。有時咧，你個 precaution 啊，你做嘅預防性越大嘅話，其實亦都係剝削緊佢經歷嘅呢個體驗嘅。譬如個小朋友都未凍，你就佢着衫。或者有好多時咧，尤其是老人家吓，因為老人家即係我會明白佢，因為經歷過饑荒，經歷過戰亂，經歷過冇嘢食，佢知道好慘。咁所以對於好多孫仔咧，任何時候最驚佢講肚餓，一講肚餓就要俾嘢佢食。但係其實即係建立小朋友好嘅飲食習慣咧，真係要依時依候俾佢食嘢咯。當然我唔係話一定要好似軍訓咁準時，咁但係有時真係要俾佢體驗肚餓。你令我睇過咧，我網上面睇過一則嘅外國人教小朋友嘅嘢咧，就係一個嫲嫲咧，我唔知你有冇睇過？我有睇過，有睇過，我好感動。係啊，去到去探佢個新抱，個新抱喺外國大嘅，就咁咧，佢話即係外國有一個傳統咧，就係佢嗰啲嘅即係人都話俾佢聽，係唔可以干涉點樣父母教細路。我唔理你係佢嫲嫲又好，你係佢邊個都好，係冇人可以干涉一個媽教仔嘅。咁然之後佢見到佢個新抱點樣教個孫咧，個孫咧就唔肯食飯，好似將啲食物抌咗落地下定點樣啊？即係個小朋友扭計唔肯食嘢嚇，咁然之後話係啦噃，如果你唔食嘅話，咁即係話去到聽朝早你先至可以食嘢嘅喎，你 OK 呢一樣嘢嘛？因為佢晏晝飯唔肯食，媽媽就同佢講過嗱，如果你唔呢個乖乖地食嘢咧，你今晚你就唔好食飯。咁啊同佢講，咁因為佢就同嫲嫲講啊，嫲嫲你去準備啲好好味嘅嘢啦，等一陣間阿孫仔好中意食啦，咁樣即係等煮啲阿孫仔好中意食嘅嘢。咁但係媽媽因為落過一個 order 就話你晚飯唔准食。咁嫲嫲就心諗係咪叫我煮啲好好味嘅嘢，等一陣間阿孫仔咧會開胃啲，肯食多啲啊？原來唔係咯，令到佢望住我。原來佢哋就煮啲好好味嘅嘢，跟住因為佢晏晝唔肯食嘢，咁所以媽媽就你夜晚黑唔好食啦。咁小朋友就睇住嗌餓，跟住臨瞓咧又即係喊到拆天啊、扭計啊咁。咁佢媽媽亦都冇發猛整，只係同佢講就話即係你唔食嘢啦嘛。咁我亦都講過話，即係夜晚黑咁就唔好食飯。我知你而家好肚餓。咁但係你要知道，即係依時依後食嘢嘅重要性咯。跟住好記得小朋友就即係嗰篇文就寫住個小朋友好慘啊，媽媽咁我聽朝可唔可以食早餐啊？咁個媽媽就可以，你聽朝早你就可以食你嘅早餐。咁以後每餐你都會食，只係今晚我俾你體驗呢一樣嘢。咁小朋友就喊住咁瞓覺啦。跟住自此以後呢，佢就好乖乖咁樣食嘢。同埋佢識得珍惜食物。係啦。係啊，所以有時呢一種學習嘅經歷，有時我就話點解父母要學識忍心？呢個係即係你要俾小朋友去經歷呢一個過程。同埋譬如有時啲小朋友，譬如我哋7點鐘食晚飯，係啊6點3，阿仔嗌媽媽我肚餓咁，我就會話我哋一陣間要食飯啦，你飲杯水等一等，我哋一陣間食飯啦咁。咁但可能有啲老人家就話陰公阿孫肚餓啦，乜都呃啲俾佢食先，快啲俾啲麵包佢啊，俾啲餅乾佢食啦。結果係點咧？搞亂晒佢嘅次序。結果佢正餐佢咪唔食咯。係啊，咁所以有時呢一啲嘢咧，即係當然我哋要愛錫我哋嘅小朋友，但係真係唔使過度咁樣去保護佢咯。係啊，係啊，係啊。頭先我諗起一點咧，就係細路哥病啊。有啲會太過分緊張。我記得好記得你同我講過咧，喺 Steiner 入邊講過咧，小朋友咧有時佢會發燒咧，其實佢個身體係做緊啲 adjustment 嘅。係啦，調整緊佢自己嘅身體。你可能俾水佢飲啊，等佢休息咧就已經夠啦。咁但係我哋太快咧，即係你知啊，你知我不嬲都好反對西藥噶啦嗰啲 chemical 嗰啲嘢進入身體嘅話，你太快咁樣將呢啲嘢倒入去佢個身體入邊嘅時候咧，其實搞亂晒佢嘅身體嘅自然嘅抵抗力同埋呢個成長。有時甚至乎病咧都係佢有必要嘅一啲身體嘅調節嚟嘅，即係佢去體驗咩叫做發燒，體驗咩叫做，譬如好簡單，有時小朋友肚痛咧，屋企人會好緊張嘅，即係唔知佢咩事。咁但係我哋要留意啦，譬如話個小朋友佢食得太飽，佢會肚痛。呢一樣嘢其實佢亦都係體驗緊佢嘅生命角，而我哋可以去教導佢咯。就算佢食咗唔乾淨嘅嘢嘅話咧，你只要俾多啲水佢飲啲檸檬水咧，已經可以去排毒噶啦。
其實小朋友我哋嘅身體好叻嘅，即係我哋可以完全處理到嘅。係啊，真係要好好俾小朋友，唔使下下睇灌啲藥落去。同埋其實即係仲有一樣嘢就係講緊，即係話而家我哋有冇好好咁樣咧去消耗小朋友嘅體力，等小朋友去感受咧咩叫做攰。即係好簡單，有時即係哎呀，我唔即係出街嚇，我自己因為咧我自細咧，自從我仔識行之後咧，我冇推過 BB 車，我亦都堅持咧佢喺街度行，我係唔抱佢嘅。咁點解咧？其實我哋係 train 緊佢另外一樣嘢。咁train緊啲咩咧？我哋一陣間翻嚟係啦，下一節我哋再講啦。好。如果俾你揸住支咪，你會揸住支咪眼光光。如果美女當前，哇！今日我有福氣啊，左擁右抱兩位靚女坐我隔離。邊個俾你抱？你唔俾我抱？嗱，呢啲叫自戀啦。邊個要抱你啊？邊個要擁你先？我左擁右抱下你得唔得？你得唔得？你得唔得啊？從好男人到好男人。大家好，我係盧永斌啊。哇，好感動！聽到你呢番話，一定。不如你哋講完啲爛笑話，等我哋做下心理準備先。係咯，我哋討論下，緩衝下。一陣佢哋要除衫先可能吸引到。等陣我哋就唔撳音效啦，就每個禮拜四晚8點80有人幫，花花都可以變傾歌。你係咪對啲聲音好熟悉咧？人扮㗎，冇錯，係我扮嘅。吓，你係？我就係專玩電腦 game 嘅 PC 仔 ，number 係 PC 9588，你就係電子 U Online。我唔係電子啊，我係動漫點子啊。哦，點子啊，3秒啦，夠鐘開咪啦。咁就聽實遊戲人間，節目編號073。美容專家吳小姐，香港人生活緊張，零舍多皮膚問題，今次有咩優惠醒俾聽眾啊？當然有啦，祛斑都分好多種，唔同嘅斑有唔同嘅療法，平復甩突動要針對唔同嘅情況去做，去黑眼圈、眼袋、眼紋，解決眼部嘅循環問題，仲有啊，改善暗瘡、消炎、抗菌、排毒，以上嘅療程都可以用體驗價600蚊試做。咁抵，快啲打嚟世代經典熱線27396199預約啦！俗語詞典，風涼水冷，意思係環境好，又通風又涼爽，空氣清新。佢話如果唔幫佢戴就冇 friend 做，仲叫我因住嚟添啊！走一轉就可以買到個名牌手袋喎。阿 May 都戴過啦，佢都冇事。仲諗咩啊？個個都係咁戴噶啦，唔會有事嘅。唔得，我一定唔可以咁做，運毒係犯法噶。千祈唔好心存僥倖，如果有人慫恿、威脅或者恐嚇你，逼你運毒，唔好猶豫，即刻同我哋聯絡。司法警察局報案熱線993。個個都話識攞 A， 係真唔係啊？想真正做到會考冇難度，揾佢哋啦！有 U Online 會考連線，會考冇難度。有阿 Dave、Winnie 同老伯陪住你一齊迎接會考。喂，你年年都咁講，煩唔煩㗎？我哋嘅節目編號係076。如果遇到工傷或者交通嘅意外，應該盡早揾專業嘅律師，爭取應得嘅賠償。皇家石律師事務所查詢熱線662506666。證婚揾葉謝鄧，葉謝鄧響港九新界設有多個婚禮中心，有婚姻監禮人長駐舉行婚禮，律師全程代辦，自選好日子。葉謝鄧證婚熱線82099999。認識聲音多一點。呢啲係打字嗰陣時 keyboard 發出嚟嘅聲音嚟㗎，你識唔識聽啊？聽唔聽得出呢？促銷強檔，今天讓你佔足便宜。八達通聯盟多家品牌9大優惠，全年最低價，汽車大獎、免單大獎不容錯過。8月14日相約麗水八達通，諮詢電話856-12333。
到哪兒你都和我在一起嗎？一定和你在一起。太平洋電話車險，像愛人一樣一路相守，更有5星級道路救援，全國覆蓋，40060955500太平洋電話車險。有碟嘢擺喺你枱頭俾你食，係咪就一定係好呢？我真係好希望有人煮啲好嘢俾我食咯！一齊整好嘢食，食神駕到。節目編號0799。美的變頻空調將來自全球的前沿智慧化作基因，讓創新成為本能，帶給您非凡的超微感舒適體驗。創新科技美的空調，美的漢城 VIP 優惠登記現正火熱進行，7月16號至31號舉辦大型環保機械變形金剛展，參觀有機會獲歐洲遊學大獎。美的漢城熱線26671888。廣東話嘅呢個係乜嘢啊？喺日文嘅讀法係それは何ですか？為你揭露人性黑暗嘅一面。荃灣核附殺女燒屍案，賭場紅人貓姐被割喉，女屍神秘死亡案件。最戲劇化嘅轉變。點解會追蹤比半無罪㗎？佢哋懷疑呢啲肉都俾人食咗。專業嘅分析係非常之暴力，冇乜計謀咁樣嘅，最高都係可以終身監禁嘅。真相3個月前，我已經俾佢食慢性毒藥㗎啦。重案法庭星期4晚10點，同你一齊翻案。節目編號090。對我有感覺，小動作來叫我混亂又快樂，還未清晰的輪廓，讓我忐忑，我想我。Hello， 大家好，我哋黑茶，你哋聽嘅係 You Online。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我係Yvonne，我係東東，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活得精彩。好啦，翻嚟第3個部分嘅延伸時間吓，再繼續我哋呢個生命角呢個主題啦。咁頭先話咧就係咩啊？父母嘅太愛錫小朋友啦。咁頭先有講到話，即係我堅持唔肯抱我小朋友。係啊係啊係啊。咁啊，佢自從識行啦，歲幾識行之後咧，我寧願俾啲耐性，俾佢慢慢去行。咁等佢自己去體驗，自己去學習嗰樣嘢啦。咁而呢一樣嘢實際亦都係，我見到好多，尤其是老人家咧，好錫啲小朋友，但係個小朋友抱起咧，隻腳掟到落去佢膝頭哥咧，佢都係咁樣抱住個小朋友嘅。咁我覺得又辛苦自己啦，同埋亦都過度保護個小朋友咯。咁譬如講緊我哋要消耗小朋友體力，俾佢感受到咧咩叫做疲累咧，其實都係去建構佢嘅生命角嘅其中一樣嘢嚟嘅。其實咧，生命角咧，我睇到一段啊文字 Steiner 講嘅話咧，which 係我覺得係幾感動。佢話冇錯，痛苦係一種警訊，而呢個警訊咧就話俾我哋聽咧，我哋每一個人啊，每一個靈魂嘅深處咧，佢哋有辦法去知道乜嘢係啱，乜嘢係錯嘅地方，佢哋有呢種辨識嘅能力。有時咧，頭先我好中意你你成日話父母過分嘅介入啊，我哋成日講呢句說話。係我哋父母過分介入咩，令到個細路哥咧不分青紅皂白。不分青紅皂白啊！我記得你講過咧，就係咧好多時喺Waldorf 嘅學校入邊咧，小朋友跌親，你哋唔太去扶佢噶嘛？冇必要咯，係唔太去過度咁樣去干預，即係覺得哎呀你跌親啊，真係啊個地下衰，最衰個地下打個地下咁啊！我見得太多呢啲就係打棵樹咁啊，打張台咁。其實真係即係跌親就跌親啦，對自己跌親負責啦。係啦，因為其實呢一種除咗喺感官方面我哋建立之外咧，其實對於個小朋友嗰個責任感啦，都其實都好緊要。譬如你啲小朋友行之前，我一定會話俾佢聽，嗱，你今日咧呢個地咧要凹凹凸凸，你要小心啲啊，如果唔係你跑得太快就會撲到。我只係俾呢啲即係做媽媽嘅責任提示佢。
跟住佢當佢跑得好快，真係跌倒嘅時候呢，而家我個細仔3歲幾，當佢跌倒嘅時候，我話點解 BB 有冇事啊？冇事冇事，因為佢知道係佢自己跌親。我記得有一次咧，雙婷上堂嗰陣時講咧，佢話咧，佢話即係有時做父母咧，你時真係一個好大嘅考驗。佢話你見到你個仔喺棵樹度話要跳落嚟，以你嘅人生經歷，你知道跳落嚟一定死梗噶啦，佢一定即係冚親關節又好，冚親咩都好，你就好肉赤，但係你仍然呢個心入邊有信任，好啦，阿仔你想經歷呢樣嘢，你去經歷啦咁樣。但係其實小朋友又唔係真係咁魯莽嘅，即係譬如我有時即係我會容許我啲小朋友去跳，咁譬如話響張凳仔嗰度，佢會跳落嚟，2級樓梯佢會跳落嚟，我試過專登試佢，我擺佢上乒乓波嗰啲石台，BB 啊你自己玩啦咁，跟住我話你點解你跳唔跳落嚟啊？媽媽我唔夠啊！即係佢哋自己其實佢哋有嗰個判斷能力。呢個係其中一樣嘢，第二樣嘢都係咧，我哋亦都會用我哋把尺去度佢嘅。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你係咪咁樣東東？細個嗰陣時，我哋跳咧5、6級樓梯咧，由3級、4級、5級、6級咁樣挑戰自己咧，或者跳橡筋繩咧，跳到耳仔啊，即係膊頭耳仔，跟住再去小即係頭殼頂，跟住大慢啊咁樣咧，我哋都 handle 得到嘅。但係如果用一個大人嘅角度去睇嘅話，就會覺得哇咁樣，跟住點。但係細路哥佢真係有能力，佢真係可以做得到嘅。因為其實即係正如上次你話有一句說話，你好深感受就係我哋去 Waldorf 參觀學校，個老師係講話佢唔知自己唔識啊嘛。係啊，佢對自己都冇界限，咁佢咪會去嘗試咯。但係其實小朋友佢係好正嘅，佢會估計自己嘅能力嘅。咁呢樣嘢都係唔會一開始就跳6級啦，都係一個好深係當然咧一個好深嘅信任啊咁樣。佢話呢度咧阿 Sana 佢有個 example 咧，佢話一個細路哥，佢話如果佢跌親咧扭親咗跌親嘅膝頭哥，咁然之後咧就，但係你覺得咧個細路哥過咗一陣咧，佢拍一拍嗰啲嘢咧，當細路哥唔痛，佢會繼續去玩，但係佢玩嗰時佢就更加會小心頭先跌過嘅地方。係絕對係，即係等於你個仔。佢冚嗰張台，佢下次就唔會再冚噶啦。但係佢話代唔代表佢唔再扭親嘅話咧？可能佢真係會每一個人咧學習嗰個過程同埋成熟度咧係唔一樣嘅。咁有啲小朋友可能佢真係痛得多幾次佢先得識學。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必須要經歷嘅過程。其實咧，每一個人咧都有佢學習嗰個步調嘅，即係佢學得快，學得慢。而其實咧，今日我特別去聽咗一個好資深華德福學校嘅老師嘅一個講座啦，咁佢講到咧就係話，其實咧教育咧就係要尊重咧每一個小朋友嘅獨特性嘅。係啊，咁所以即是話有個小朋友學得快啲，有個可能佢跌一次佢就學得到，但係有啲小朋友可能佢要俾自己嘗試經歷跌多2、3次佢先學到嘅。呢一個係佢自己嘅 schedule 咯。咁所以我哋其實冇必要去干預得太多嘅。咁然之後咧，我又會諗起有啲大人咧，即係我都要係其中一員啦吓，就係咧佢係唔會知道佢身體 overdrive 嘅。其實呢一個都同生命覺好大關係。係啊，佢係會做到咧，佢好驚唔做就冇，或者係咧有時停咗喺度，又或者佢冇 complete 到，或者個責任大過佢自己個身體嘅需要啊，又或者係人哋比自己重要 whatever 嘅原因啦吓，佢就會一路 overdrive 自己嘅身體而攰，佢就算即係唔好話佢冇攰嘅感覺，就算佢有攰嘅感覺咧，佢都會繼續去唔尊重自己身體嘅感覺。OK， 其實咧，所以亦都其實講緊過分保護咧，都影響小朋友生命覺嘅發展。咁我呢度特別想提一樣嘢咧，就係話好多家長咧，喺小朋友就嚟識行嘅時候咧，好中意俾佢坐學行車嘅。係，而呢一樣嘢咧，其實一啲都唔建議嘅。係啊，因為你喺坐一個學行車裏邊咧，個小朋友響完全四周都係保護嘅。你諗下個學行車都係保護，佢撞落邊度咧，佢都唔會冚親自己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其實對於個小朋友嘅發展係唔好嘅。咁所以真係你要俾佢自己慢慢去扶，慢慢去行。咁當然家長嘅責任就係話我哋即係提供一個好安全嘅環境，俾啲小朋友去學行、去體驗呢一樣嘢，其實都同小朋友嘅發展有好大關係嘅。我見過一個小朋友咧，因為我識佢嘅媽咪咧，佢媽咪上我堂，佢跟住講話我個仔學行咧係冇跌過。
咁我覺得點過啊，好錯啊，點可能啊？點解個細路哥冇跌過咧？咁樣，咁我就真係去見識呢個小朋友，因為佢第一個台灣人，好似聽你講，你聽過係嘛？住喺基隆嘅，咁咧呢個小朋友係一個4號嘅小朋友，咁如果你有興趣，好安全，係一個安全感極強、需要安全感嘅小朋友。咁呢個小朋友好得意嘅，即係可能即係我覺得每個靈魂都好特別就咁樣。其他嘅小朋友，譬如佢媽媽喺個廳嘅對面，佢就跌撞撞擺下個屁股仔咁樣行去媽咪度，可能中間會突一聲坐喺地下，然之後再爬過去咁樣。但係呢個小朋友咧，佢就自然而然咁樣咧，佢就佢個飯廳就會高幾級啦嚇，喺個飯廳度行落嚟啦。咁佢就點咧？一隻腳仔落咗一級，然之後一隻腳仔就晾咗喺上高嚇。咁然之後佢就揾隻手咧撥另外一隻腳仔，跌到佢噗一聲跌咗落嚟，然之後又落一級咁樣。咁再言之咧，就落咗嗰個飯廳嗰陣時咧，佢就會沿住側邊嗰啲家私咧，台凳咁樣咧，或者電視櫃咁樣去行過去媽咪嗰度，佢唔會咧行一直線咁行過去啊，係沿住個邊咁樣行過去。咁呢個亦都係呢個小朋友佢透過佢自己嘅身體嘅一種自然嘅 signal 咧，去行呢個行去媽咪嗰度。好啦，我哋一陣間我哋再翻嚟去繼續呢個 topic 嚇，一陣間見。好。其實人生有好多話題啊，唔使下下講女㗎。喂，你哋揀男朋友啊，揀老公都要有車有樓啦。咁可以講啲咩呢？對唔得啦，我中意皮膚白。港女咯，嗱你聽下。拖下手有男朋友，食黑飯有男朋友，通街都男朋友，我咪好唔得閒？仲係處女嘅話，佢又還人老姑婆喎。吓？又係呢啲幾廿蚊，虧人幾嚿水嗰啲手袋。即係你覺得低於3萬就生活得唔好，同埋並且唔可以一齊生活嘅。咁梗係啦，睇下你哋啲款。3個唔同年紀、唔同經歷嘅港女相遇，會有咩火花？工作崗位咧，大家就發揮想像啦。即係可能係以前嘅，即係手工沙。處女啫，咁簡單。逢星期5晚7點 ，You Online 娛樂資訊台，港女熱線，節目編去398啦。訪問社會知名人士，佢就係現任香港青年聯會嘅灣仔消防安全大使嘅名譽會長，香港專業地產顧問商會嘅會長，分享成功心得，都係有一個特性嘅，不斷苦練。其實我真係好耐性咁樣當住仔仔女咁教。想知多啲成功人士嘅生活點滴，請留意逢星期2晚上10點 ，You Life 娛樂資訊台，雄才俊語，節目編號310。黃金機會冇人會嫌多，懂得把握機會就可以不斷升值，創造黃金人生。富國盛世作為大中華地區至具規模嘅黃金投資團隊，專業可靠，被一致肯定。富國盛世係你嘅目標，你嘅選擇。查詢電話35537333。俗語詞典，雞啄唔斷，用嚟比喻人講嘢太長，講個不停。傳承經典，引領時尚，樂從名匠軒家具，讓您愛上生活。愛上生活節目逢周1到5 9點45分和21點45分在佛山電台 FM 92.4播出，敬請關注。奧迪 Q7 A8L 現貨供應，最高優惠10萬元，二手置換有專項禮包，詳詢順德奧迪075728679999。兩個鬼馬主持，你話佢係咪搶我份工？係咪搶我份工？梗係巴閉啦！網絡各地飲食消息就成日都會去嘅太平館。喺上亞九咧有一間叫順記嘅，食出自己風格，酸奶1小瓶啦，加啲呢個檸檬汁落去。我只為食，逢星期3晚上9點到10點，帶你尋歷各界美食。節目編號324。樓宇按揭愛華啦，首月都係0.8%，我想轉車接送喎，慳埋啲息買部車都得啦。愛華壓業自置物業優惠直接俾翻消費者，無論1按2按轉按，愛華壓業低息按揭都係至底。加快金融、科技、產業融合發展，大力發展私募創投產業，致力建設
中國最佳私募股權及風險投資聚集區，諮詢電話86292027。認識聲音多一點，聽你啲呻吟聲就知你做嘢做得有幾攰啦。我都好攰啊，你估唔估得中啊？今次嘅行動好成功，超過50萬嘅市民唔再有味啦。但係大家千祈唔好鬆懈，每日 keep 住用 Rexona， 就幾時都無味清新啦。Rexona 全新2倍乾爽系列 Keep Fit 花延伸突破，紐西蘭今期二售，全新配方，風魔日本。今期二售，香港萬寧有得賣啦。佢哋兩情相悅，點講我都係你最親密嘅人啦，係咪先？佢哋係女中豪傑，我同你明鬥，我唔會同你暗鬥。佢哋一語相關，老細今日唔理你，可能聽日就理你噶咯。鎖定以往 Live 娛樂資訊台，下司偏偏逢星期三晚7點為你帶嚟兩女一部節目編號338。各位同學，今日我哋玩看圖講故事。雞、鴨、雀仔，咁呢？手唔好摸去鼻，萬一掂到就要即刻洗手。廁所要小心，唔好掂到佢哋嘅便便。媽咪買餸都唔好掂佢哋，要煮熟晒啲肉先好食。無論去到邊，都要記住頭先講過嘅嘢啊！注意個人衛生，預防禽流感。你覺得你嘅另一半靚唔靚啦？一定靚啦，因為情人眼裏出西施啊嘛。Beauty lies in lovers' eyes。用最真實嘅聲音批判社會，討論下點解唔監管你？咁咪話我綜援冇6000蚊喎，咁你如果你係事實，更加你要澄清。用美好嘅聲音宣揚友愛，服務緊啲街坊。佢哋會走出嚟，會為呢一樣即係有啲唔公平去發聲。咁我咪超級區議員，釋放正能量。民主黨你本身咧又係綠色標誌啊嘛，即係我仍然係會落籃球場打波。逢星期5晚上10點到11點，一同起立。節目編號408。誰會比我更彷徨？誰會比我更絕望？總會想共渡可變做橋梁。你聽緊嘅係 You On Live， 我係阿 Don 李日朗。誰會比我更加傻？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我係Yvonne，我係東東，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活得精彩。好啦，翻嚟第4節嘅延伸時間吓，咁我哋咧講埋最後嗰個三面角嘅呢一 part 啦。OK， 咁你話頭先我哋咪講過話小朋友學行車，即係家長過分保護嘅。係啊，其實呢一樣嘢真係妨礙緊佢嘅發展嘅。咁啊，礙於我職業病嘅關係，我啊岔開講少少啦。講下其實咧，大家有冇留意小朋友食嘢咧？你同佢攬口水肩，攬到幾大咧？我哋攬口水肩嘅目的係乜嘢？細小件衫。係咯，好實際啊！仲有個仔着件衫唔使污糟邋遢啊嘛，出街唔使咁醜樣啊嘛。咁啲媽媽就會同小朋友戴口水肩。有啲人覺得咁樣叫衛生係嘛？係啦，咁但係喺我即係上 teachers training 嘅過程裏面呢，即係曾經亦都有一個老師同我講就係話，小朋友唔使戴口水肩食嘢噶。點解？佢要去知道就係話啊，我食嘢我亂糟糟亂咁揈亂咁滴，我就會整污糟我件衫。咁人人有乾淨衫着，佢就冇啦。咁佢就會學到一樣嘢，就係原來我要乖地食嘢咯。我要尊重自己件衫。即係我要佢會知道佢嘅 consequence， 佢嘅後果。即係我乖地食嘢，原來我唔揈呢件衫就會乾乾淨淨靚靚嘅。如果我亂咁食嘢，我亂咁揈咧，原來就會見到件衫污糟邋遢。其實件衫污糟邋遢，not a big deal，但係俾佢知道就係，原來你要整潔咧。
你乖乖地食嘢，你唔好亂咁揈，就唔會污糟邋遢咯。咁因為呢個點解就係尋晚我有個朋友喺我屋企食飯，咁佢個女已經4歲幾5歲啦，仲攬住口水肩，咁我就突然間有感而發嘅。OK， 你話好似有個家長有一段說話，你覺得好想攞出嚟分享？係啦，咁其實咧，當我睇即係做功課嘅時候啦，咁我都會查一啲資料。咁其中有一個家長咧，亦都有分享到即係生命覺對我哋人有幾咁重要嘅。咁佢就講到咧，就係話其實小朋友咧，有時我哋真係要好好俾佢去經歷嘅。如果唔係咧，我哋好容易咧養咗個小霸王出嚟嘅。點解會養咗個小霸王出嚟咧？就係話，譬如佢喺未肚餓嘅時候，你就俾嘢佢食；佢未口乾，你俾水佢飲。佢會有一句說話就係予取予求啊！佢要乜？予取予求係啦，予取予求，你要乜佢就俾乜。即係佢 take it for granted 啊！即係正確嚟講就係叫做 take it for granted，即係老奉啊！我哋廣東人叫老奉啊。咁其實有時你就會剝削咗小朋友去培養一種感恩嘅心態，即係譬如如果個小朋友肚餓，佢會好感恩啊！我肚餓，我好開心，我有嘢食。其實呢一個都係培養一個感恩嘅心。你口乾啊，我有水飲，你會好多謝有水飲。你肚餓，你有食物咁樣。你令我諗起咧，我嘅侄仔侄女啊，咁咧嗰個侄仔咧就係即係基本上佢嘅物質生活咧都幾唔需要擔心嘅。咁然之後咧就成日即係尤其是細嗰個咧，成日都咧食嘢咧，係成日逼佢食嘢啊！佢最後點咧就係唔食咯，掠出嚟啊！佢真係好唔尊重食物啦！佢就係掠，有時咧佢嘔俾你睇，你逼我食啊嘛，我就掠出嚟或者嘔俾你睇。幾大啊佢？佢差唔多去到成7、8歲都係咁樣噶，但係而家大個仔咗啦吓，咁但係嗰陣時就係即係你發覺有時我同佢出去食嘢、出去食飯都係嘅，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唔尊重食物嘅，有時會，又或者係嗰隻碗一樣嘢唔乾淨咁樣，唔要啦，媽咪我唔食噶啦咁樣，即係成碗飯可能掂我少少，媽咪好啦叫嗰碗啦咁樣，係啊，即係唉，咁但係係咯，即係呢一樣嘢就啱，正係你頭先講嗰時，因為佢哋實在從來都冇缺乏呢種感覺，或者係咧所有嘢得嚟好容易咧，佢哋真係唔識得去尊重呢樣嘢，同埋其實講真，佢哋真係即係一個感恩嘅心咯，即係我好多謝我有水飲，我好多謝我有嘢食，咁所以咧，如果即係啲小朋友喺呢個生命角，我哋過分保護嘅話咧，佢有時會有一個佢有個後果咧，就係佢唔知道界限，亦都唔知道分寸。咁樣嘅話呢，咁如果佢即係我哋再講得深入啲，就係話佢點樣去建立佢嘅慈悲心呢？佢嘅憐憫心，同埋佢點樣去同情心呢？即係譬如話好簡單，我哋肚餓，我哋知道有嘢食，呢一個係一個生命個一個即係我哋生命基本嘅需求嚟嘅。但係當你知道我肚餓有嘢食，嗰種感恩嗰種開心係幾好嘅時候，你就會同情一啲冇嘢食嘅人咯，同埋咧，我哋必須要知道，原來喺人智學入邊咧，生命覺咧係隨住呢個小朋友長大咧，就會轉化為思想覺。咁就係呢個人佢整個思想、整個價值觀嘅建立。你冇睇小淨係俾嘢佢食啊、病啊、着鳩件衫咁簡單。原來呢樣嘢咧，對一個人嘅成長過程咧，係完全係佢嘅價值觀啊、佢嘅邏輯系統啊，都係影響緊。OK， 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即係總結啦。我哋今日即係講緊生命覺嘅時候咧，其實即係真係要即係如果去到帶小朋友嘅時候，即係奉勸各位家長或者各位老師或者各位會帶小朋友嘅人咧，即係真係我哋當然唔係俾佢氹小朋友踩，但我哋真係要或者唔係話唔理佢，係啦。但係我哋會喺某程度裏邊咧，我哋某一個範圍裏面俾小朋友去體驗呢一啲嘢。講真，個小朋友食少一餐飯，真係冇乜大不了噶，個小朋友口乾遲少少飲水都冇乜大不了噶，但係你真係要去俾佢體驗呢一啲感受。呢樣嘢我必須要補充一樣嘢就係尤其是讀書啊，有好多外國嘅international school 嘅即係外國嘅家長喺香港啊，係好慶香港啲家長，因為佢係幫啲小朋友做功課，佢嗰啲數學係冇錯嘅。邊個啊？你個 international 即係好多外國大嘅朋友嚟到香港住咧，咁佢小朋友嚟香港讀書啊。見到啲家長同小朋友做功課，係即係佢啲功課永遠交上去都係 perfect 嘅，係唔會有錯嘅。佢話我唔明你哋點樣學嘢嘅，你啲小朋友。佢話我哋係唔會幫啲小朋友跟功課，佢就淨係知道做完功課未，佢就照交佢嗰份功課，然之後佢要錯，然
然之後佢先知道錯啲乜嘢，然之後去改，然之後佢就正正式式即係攞到成績表係佢自己真實嘅實力攞到嘅分數。咁樣咯，但係佢覺得我哋嗰啲好荒謬啊！即係有好多有時即係我識好多嘅外國人咧，佢啱啱嚟香港住或者帶埋個小朋友嚟香港住嗰陣時咧，佢覺得我哋好荒謬，佢哋唔知乜嘢嘅 lousy education system 好不堪嘅呢個教育嘅係體系啊！咁其實真係真係要俾小朋友多啲去體驗啊！亦仲有少少時間，我講啲好得意嘅俾你聽。我個仔仔沖涼咧，佢就好怕啲水太熱嘅。咁但係而家天氣涼啊嘛，你沖得太凍咧，一陣間會凍噶嘛。咁有一日我同佢沖嘅時候，我就較熱咗少少水。媽媽唔得，好熱啊咁樣。跟住我就咁點啊？佢要較凍啲，我凍啲你會凍得滯，唔得，我要點啊？咁既然好，我順應佢，我就較到啲水凍啲啦。沖完之後，有個 BB 騰震，我話點啊？好凍啊！係啊！我話媽媽所以要你沖熱少少水，咁你咪唔使咁凍咯。咁其實呢個真係講真，佢沖少少，佢亦都唔會凍病，佢亦都唔會啲乜嘢。咁但係你真係要俾佢睇，就係話原來佢沖啲太凍嘅水，喺冬天嘅時候佢就會太凍。咁呢個就係真係去俾佢體驗佢生命國嘅發展咯。同埋你又唔使日後同佢拉鋸啦。係啦，呢個就係俾佢經歷嘅好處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咧生命國呢個 topic 咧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咧下一集會繼續其他嘅 topic 嘅。下一集見啦，好嚟，拜拜。拜。以上節目內容並不代表本台立場，如有查詢或投訴，請電郵至 info@uonlife.com。為改善節目及網頁質素，如對 UOnlife 有任何疑問及建議，歡迎電郵至 info@uonlife.com。